大家好，我係毛曉火。今日呢條片想講嘅人物咧就係黃百鳴啊。咁啊原名黃柏明啦嚇，咁啊佢就最近咧喺新聞上面出現啦，因為咧佢就有一單咧嘅案件咁啊被判處監禁。咁咧係關於一個叫幕後交易啦嚇，咁就係咧佢間公司咧就俾人收購之前咧，咁啊將呢個消息咧就發布咗俾佢一位親友啦。咁啊新聞社好似係佢個妹，咁就叫佢咧喺收購之前咧就要買佢個公司嘅股票嚇，因為咧一成功收購個消息一出咧，嗰個股票就會升啊嘛。咁到時咧只要將相關嘅股份賣出，咁佢就可以獲利啦嚇。咁呢個就係一個唔合法嘅行為啦，咁啊形成咗幕後交易啦。咁啊所以咧佢就呢一件嘅事件咧就被判處監禁。咁啊暫時未睇到咧，喺我拍片呢日暫時未睇到咧佢被判處幾耐。咁但係咧呢個已成定局㗎啦嚇，佢都被判處啊，除非佢之後上訴成功啦。咁啊，黃百鳴咧係一個好資深嘅電影製作人啦。咁啊，佢喺電影方面咧就出過好多嘅貢獻同埋力啦。咁我哋咧今次就睇下佢嘅八字啦。咁啊，睇下點解佢會遭逢咁樣嘅劫難咧？喺呢一段時間。好啦，咁我哋睇下啦。丙戌年壬辰月就壬子日嚟嘅。咁佢呢一個嘅八字咧個特色啦，咁啊就係咧佢頭兩柱咧就係天克地沖嘅，丙壬克辰戌沖嚇。咁同埋咧佢呢個八字就好多水嘅，子辰又合水。咁啊所以咧其實佢咧咁多水咧，同埋佢嘅自助陽刃啊，自助陽刃即係坐住個劫啊嚇。咁啊好多水，咁所以咧其實佢呢個咧就係一個水火交戰都好嚴重嘅一個八字嚟嘅。而咧水嘅力量係佔多啦嚇，咁啊神土又有水咧嚇，咁啊所以咧佢呢一個嘅八字咧，佢又有合嚇，子辰又有合，但係又有沖，咁所以佢其實咧就好鍾意同人合作，但係咧佢就咁樣嘅，佢合完一陣嚇，可能合咗幾個月或者幾年，跟住唔玩啦，大家可能各種各樣嘅原因嚇，理念唔同或者利益關係嚇，各種原因咁啊又唔玩，咁跟住咧佢就會另外再揾其他隊友去組隊。就不停咁樣嚟嚟合合嚟嚟合合嘅嚇，咁啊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佢又想合，但係又要衝嘅嗰種情況喺個地支上面就發生咗呢一樣嘢。咁咧而咧佢頭兩柱天定沖亦都反映咗幾樣嘢啦，就係佢童年多數都唔開心嚇，尤其30歲之前嗰個運咧都麻麻地嘅。同埋咧，佢嗰個容易離鄉別井啦嚇，佢呢啲辰戌沖啊咁樣地沖啊咁樣咧係容易離鄉別井。如果佢唔離鄉咧嚇，離鄉意思即係離開出生地嘅意思。譬如佢香港出世，咁啊離開香港去台灣、去大陸、去日本、去嚇或者去歐洲，咁咪離鄉咯，係咪？咁咧嘅話咧，佢咧如果唔離鄉，咁佢就會咧，其實所謂離鄉別井，佢咁樣沖意思即係咩咧？即係好多嘢要靠自己，要獨立。所以佢好早獨立。嗱，如果你係喺外地嚇，你自己離鄉別井，係咪咩都靠自己啊？嚇，洗衫煮飯嚇，返工放工學習讀書嚇，全部都靠自己嘅基本上。咁而如果唔係喺外地，喺自己嘅地方都係靠自己咯。嘅意思就係咁咯。所以相對之下咧，如果係靠自己嘅情況咧，喺外地係會好過喺原本地方嘅，因為喺原本地方你靠自己咧。即係話，明明身邊有好多兄弟姊妹、朋友、父母，但係冇一個人幫到你，淨係你自己靠自己咯。咁你咪覺得好慘咯？個心情、心態。但係如果你喺外地冇人幫你，各樣嘢全部靠自己，你覺得好正常啊？因為你真係一個人走去外地啊嘛，個心態上係唔同啊。明唔明我嘅意思啊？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佢離鄉別井會比起喺返原生地更好個意思，就係咁。反正你都靠自己啦，咁不如去到一個真係要靠自己嘅地方去靠，好過喺自己嘅地方去靠啦，咁嘅意思。好啦，咁咧而佢呢一種早獨立啦，父母緣薄啦嚇嘅一種嘅童年啦，咁其實令到佢自己咧都係一種好自強不息嘅人嚟嘅嚇，逢親呢啲壬子啊、丙午啊嚇、乙卯啊、甲寅啊呢啲自己幫自己啊、更新啊呢啲。
自己幫自己嘅人咧，佢哋個內心都比較強一啲嘅。即係好聽啲就係堅強啦，唔好聽嘅話咧就係叫做硬頸一啲啦，堅持自己多啲啦。尤其呢啲陽日主嘅，佢仲要全部都陽嘅喎，所以其實佢唔係咁容易去被人左右佢嘅想法㗎。佢自己想咁樣，佢就要盡可能地去做到嗰樣嘢。所以呢啲人咧打逆境波就好好嘅。但係順境嘅時候咧，佢反而冇嘢好，即係唔知點算啊，因為冇一個假想敵啊，或者冇一種負面情況俾佢應付，佢反而唔自在嘅。咁呢種咧就係佢呢啲咁多衝又合嘅人咧所造成嘅一種心理狀態嚟。咁身旺主要用木嘅，因為既然咁多水又有火，咁你中間一定要攝啲木落去咧，去幫佢。好啦，咁我哋睇翻現在嘅呢種情況啦，佢就係咧早幾日嘅啫，5月22號嘅時間咧，咁就被定罪啦。咁我就用翻嗰一日嘅時間嚟到去睇佢嘅運勢啦。咁先講大運啦，79至88嘅呢段時間屬於庚子運啦。庚子運咧就係行印同劫啦，咁都係金水啊，金水都唔係太利佢啦。不過佢幾廿歲，其實應該行翻啲幫身運會好啲嘅。咁所以雖然係忌神，但係咧去到老年都唔係講錢啦，應該係講健康先啱㗎嘛。咁所以咧呢啲印劫就幫身嘢，理論上係好嘅。咁但係咧最慘就係咧佢就26年行財運咯。咁頭先講過佢個八字本身好多水你俾啲火去，咁炸一聲會變蒸發咯，變咗水蒸氣咯。咁所以呢個丙午咧，呢個財星就係同錢有關。咁佢的確咧今年咧就係因為一單嘅利益輸送啦，所以就同財有關嘅事。咁而呢個財明明係好嘢，都可以變成衰嘢。點解咧？因為同佢大運咧就衝得好硬嘅。子午衝呢個午亦都衝佢自己啊，所以咧呢一年係一個應災嘅年嚟嘅。衝佢自己又冇木去疏通咁而丙庚火同金都係克嘅。雖然唔係克得最硬嗰隻，即係金最硬就係同木去打交啦，丙最硬就係同壬水去打交啦。但係火同金本身都係克嘅，即係佢起碼唔係順生先啦。咁所以呢兩樣天干又打，地支又打，佢原局又係一樣喎。打冇停嘅，咁咪官司咪打咯，咪打官司咯。佢呢單官司由上年打到今年㗎嘛，咁都搞咗好耐下嘅。所以咧佢就好應佢呢個象，就係佢上年嘅時間仲未有呢個天克地沖，即係流年嗰陣時。咁而今年就應啦，仲要個午咧就係打佢自己添。丙午直情係天克地沖個日柱啦。咁所以佢個月柱、年柱、天克地沖本身，再加個流年丙午咧，就沖埋佢自己，就三柱都沖嘅，點會冇事啫？係咪先？即係老實講，就算真係俾木佢嘅，都要真係好多啊，先至可能搞得掂啊，先可能啫輕啲啫，一樣都會有官非嘅。只不過佢可能判嘅案會即係判個結果會輕啲，或者淨係罰下款就算，定點樣佢都呢啲都比較難逃一劫，就咁解咯。比較因為衝得太硬啦。其實衝咧永遠都係咧係無情嘅。因為點解咧？講得做衝就唔會俾你準備啦，係咪先？如果有得準備嗰啲唔叫衝啦。同埋咧，大家要留意就係逢親衝咧，一定係同一個屬性嘅。我嘅意思係陰同埋陽嘅屬性啊。譬如咧，佢丙壬啦，丙同壬都係屬陽㗎。咁甲同庚都係陽㗎。如果係陰嘅話，譬如係月同埋申，大家都係陰嘅，係咪？地支都會㗎，子午都係陰㗎。所以咧呢啲咧嘅意思就係話，逢親衝咧一定係同一個屬性，陽撞陽，陰撞陰咁樣衝嘅。所以你唔會有準備嘅，佢係突如其來咁樣去衝嘅。佢仲要呢啲本身原局又衝嗰個嘅呢一個流年大運又衝你好難唔出事嘅喎。係睇下中咩嘅啫喎，其實咁嘅意思咯。所以佢同年衝咧，佢就係讀書又好難讀啦。佢呢啲冇印星咧，冇印星本身嗰個
讀書運咧都係爭啲嘅嚇，吸收能力麻麻地，佢好多嘅努力佢先可以學到一啲知識咯嚇，所以學業唔好啦，跟住又衝嚟衝去啦嚇，咁所以細個又要去打下工啊，爭啲書都冇得讀啊，如果唔係佢阿媽幫佢都未必有得讀落去嚇，咁所以呢個就係佢童年係辛苦，係靠自己嘅成分係好多嘅。好啦，咁講翻流月啦，咁呢個癸巳同埋丙申啦，嗱癸巳丙申望落去咧，都有啲火喎，巳火啦，丙申又丙啦，咁但係咧就係頭先講過佢冇木啊，你見到佢咧由運啦去到流年、流月、流日都冇木㗎，原局都好少，近乎冇啦，神出沖都沖走埋啦個木，好弱好弱啦，咁變咗佢冇個通關嘅神去幫佢咯嚇。通關嘅力量去幫佢就係傷食，佢冇一啲嘅力量去幫佢，咁變咗咧嗱，佢呢個自身咧其實都化水嘅，六合嚟噶嘛，自身又化水，癸又係水啦，咁啊得翻個丙火支持，但係佢個原局啊，佢個流年大運個組合咧太多水，嗱申子辰又合水啦嚇，呢個五火會隔一隔嘅申子辰嚇，因為個申咧佢要經過咗個午咧，先至可以同啲子去合嘅。咁但係因為你自身已經係水啦，呢個午火仲站唔站得住腳啊？你咁大堆水沖埋嚟，個原局又係水，咁變咗呢個申子辰合到嘅機會都好容易啊，都好大。咁啊，全部都係比劫星咯，全部比劫星啊，身旺嘛，全部都係忌神咯。咁啊變咗一潭死水啦。你啲水唔流動，你冇熱力去流動啊。即係咩意思咧？你一潭水你煲水一壺水擺喺度，要開火啲水先喐噶嘛。如果你冇開火，個水冇熱力，唔會喐噶。大海都係噶，大海啲雨點嚟啊？咪陽光熱力曬落去，令到嗰啲水蒸發，啲水喐咯。咁啊變成雲，一跌翻落嚟變雨水咯。所以你一個水咁多而嗰個火力又唔夠，又冇木去生旺個火梗係唔夠啦。所以係咪？你冇嘢去點佢啊嘛。咁變咗呢個情理上咧，喺大自然嘅情理上太多水啦，一潭死水，佢冇得喐啊，佢喐唔到啊，咁啊個官咪睇到佢咁樣喎，你呢啲係幕後交易喎，你嘅辯駁嗰個條件站唔住腳喎，咁唔該坐監啦，你要上訴就上訴到夠啦，但係現在就判你就係要坐監啦。咁所以呢個就係黃百鳴嘅情況，佢就係停咗喺度咯。佢啲水太多，成個八字裏邊清楚嗬。好啦，咁條片嚟到呢度，喜歡就 like、share、留言、訂閱啦。我哋下次見啦。